大家晚上好啊！咁就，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呢？咁就係我就好中意食魚雲嘅咁所以呢，今日呢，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下另一道即係另一個做法嘅蒸魚雲。咁呢，蒸魚雲呢，就唔一定只有豉汁蒸魚雲嘅，亦都唔一定要係剁椒蒸魚頭嘅。咁我哋呢，仲有乜嘢做法啊？咁其實鄉下呢，就有好多種方法食魚頭。死啦！啱啱做 introduction， 我已經流緊口水啦，因為我實在太過懷念呢個味道啦嚇。咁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乜嘢嘅菜式呢？就係麵豉蒸魚頭麵豉蒸魚頭，應該點整呢？大家睇下我點整咯喎！大家睇下，獨沽一味魚頭㗎咋冇其他嘅嘢。咁因為呢，費事俾人話我周圍唔乾亂七八糟唔乾淨。嗱咁呢，我呢個魚頭呢，我就唔單止係買咗個魚頭嘅，咁呢，仲有呢，我係買咗連埋一個魚腩嘅，因為點解呢？魚頭我食啫冇乜肉食噶嘛。一嚟個仔就食肉獸啦，二嚟呢，我亦都想同老婆一齊分享我嘅美味啦。咁所以呢，我就特登買咗嚿魚腩翻嚟。OK， 好啦，嗱而家呢，我一翻嚟呢，打開佢之後呢，就第一件事要做嘅係乜嘢啊？大家記唔記得啊？梗係除腥啦，係咪？咁除腥大家記唔記得係點做啊？記唔記得啊？梗係落鹽啦，其實呢，有好多人呢都好中意食魚頭嘅，咁但係呢，就唔知道點解呢，就成日喺屋企自己整就腥嘅，尤其是呢，食到嗰個後尾枕個位就好腥嘅。大家唔知點解係咪？因為冇做除腥咯。咁點解酒樓可以做得咁，即係佢就算唔落薑都可以即係做到嗰個冇腥味呢？個原因就係因為佢除咗腥咯。OK， 咁我再講一次呢種咁嘅除腥法呢，就係順德人呢最興用嘅。OK， 咁而家即係世界大同啦咁所以呢，好多整魚嘅呢都識得用嘅。咁而家呢，就落啲酒。酒大家中意啦，呢個時候咧就除腥嘅啫。咁我哋略略咧就洗一洗佢啦，醃一醃佢啦，咁樣嗱。咁將佢全部尤其是係嗱咁因為咧呢個魚頭咧就唔係好大嘅，咁連埋個魚腩都係70蚊啫。咁都算係 OK 啦即係唔算太貴啦。捽一捽佢啦，盡量啦每一個位置啦。OK， 咁咧到其時咧，大家捽勻咗之後咧咁咧就呢啲魚咧尤其是係呢啲位即係呢啲位呢啲個較位咧，咁佢特別咧就容易即係藏咗啲腥味嘅，所以咧我哋就要洗乾淨佢啦捽乾淨佢啦，攞隻手捽啦大家記住做好呢個動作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就呢嚿魚呢，就唔會點腥噶啦。好啦，跟住然之後稍為醃一醃啦即係我哋家廚就可以有時間嘅，但係通常咧職業廚房呢，就整完呢個呢，就即刻即係沖洗噶啦。OK， 好啦，呢個時候呢，我哋就做其他嘢啦。醃佢嘅時候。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兩樣嘢嘅啫，麵豉醬麵豉醬呢個當垃圾袋啦，大家都清楚啲習慣㗎啦。睇開我嘅話，咁就麵豉醬啦當然如果麵豉嘅話可以嘅話就我覺得目前嚟講咧義記唔錯嘅。本身咧香港嘅呢個都係香港嘅，不過應該係香港包裝，但係內地做嘅啦，我唔知叫做正田都 OK 啦即係冇酸味咁好啦。你想嗰啲
魚頭惹味啲咧，哇！呢個緊要啦，梗係落少少輕輕嘅沙茶醬。喂，正啊喂！嚇咁啊，等陣間嗱，睇下我點樣做咯喎。OK， 咁啊，首先咧，我而家咧我就要切幾片薑片先。咁啊，呢啲薑片我本身用開噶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嘅，家廚咧就即係比較上係乜嘢咧？比較上係慳啊，所以咧成日咧嗰啲即係嗰啲薑啊，古靈精怪就即係乜嘢嘅都有啦。OK， 係等等先，有水，洗乾淨佢啊。嗱，咁啊薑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呢個麵豉啦。嗱，咁啊大家可以睇住我落點樣落法啊。嗱，咁啊呢個咁嘅過程咧，咁啊大家可以慳翻多啲，即係慳翻少少時間啦。咁啊3茶匙到啦。等等啊，我擺翻我啲醬先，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嘅呢個沙茶醬啦，就落一茶匙度啦。好，跟住然之後咧，鹽咧就落少少啦，輕輕嘅啫，大概1/3茶匙啦。咁啊〜糖咧就可以落多啲，大家都知嘅，可以落1茶匙半啦。跟住然之後咧，輕輕嘅雞粉啦。嗱，雞粉咧都係嗰句啊，落多落少，悉隨尊便，個人喜好，唔落都得嘅。跟住然之後生粉啦，大概係1茶匙多啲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酒，少少得㗎啦。跟住然之後，大概落1茶匙嘅生抽。嗱，咁啊呢個攞嚟醃魚用嘅。OK， 咁我擺埋佢啦。嗱，呢個時間差唔多啦。跟住然之後，我呢度咧就開始沖洗啦。記住啊嚇，海鮮啊，魚類咧。就算肉類咧，記住係沖洗啊嚇，就唔好咧俾水浸佢，浸佢就一定係嗰啲肉味就走晒去嘅。OK， 咁咧沖洗咧就比較容易咧，就將佢嗰個表面嗰啲將佢表面嗰啲即係嗰啲污漬啊各樣咧就洗走佢。但係咧佢又唔會影響個肉味嘅 ，OK。同埋咧，其實咧沖洗咧係慳水過你即係一盤水咁樣換水去洗啊 ，OK。好，嗱呢個時候咧乾淨啦。好，嗱呢個時候咧。啲魚啦，咁我就一件啦 ，OK。咁點解要切件咧？就因為咧咁樣咧就可以係撈嘅時候咧就入味啲 ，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做一個動作喎，就係乜嘢咧？一樣啦。就好似我哋普通咁印翻乾佢先。嗱，咁咧呢個動作點解要印翻乾佢咧？雖然話即係大家都睇慣我整魚啦嚇，即係嗰個除聲嘅嗰個動作啦。咁但係咧，大家要記住咧，你就算無論你點樣除聲佢，即係做得好完美都好，但係始終咧嗰啲水都唔多唔少咧，就帶咗啲二線菌嘅，實有啲嘅。咁你為咗咧，即係減低呢個二線菌嘅一個影響咧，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印乾佢啦嚇。咁你做足呢啲咁嘅動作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一定係好即係唔會
嗰個腥味㗎啦，唔會再有腥味㗎啦。剩翻低嘅咧，大家食到嘅咧就一定係乜嘢啊？梗係魚嘅鮮味啦。OK， 嗱，咁啊大家唔好嫌呢啲咁嘅小動作麻煩喎。咁啊，大家都即係都睇到我唔少嘅影片啦。咁我整魚嘅，我估計冇100度餸咧，點都有60-70度㗎啦。咁啊大家跟住我一齊做嘅魚嘅菜式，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腥味啊？跟足我嘅方法去做有冇腥味啊？嗱，咁啊其中咧就有一位觀眾咧就 feedback 翻俾我聽，咁咧佢就話咧根據我嗰個即係呢個咁嘅除腥法咧，佢無論係用去咩魚都好，淡水魚、鹹水魚全部都唔腥嘅，全部都留翻低，只有嘅係魚海鮮應有嘅鮮味。OK， 咁所以點解咧？我成日強調嘅，喂嗱，你洗魚咧，即係攞酒嚟洗魚咧，你只能夠醃5分鐘㗎咋，攞鹽嚟洗魚咧，只能夠5分鐘㗎咋，你唔好多啊。點解啊？因為咧，你時間一長咗嘅話咧，佢就會啲酒咧就滲咗落啲肉嗰度，咁變咗就你變咗係醃魚，而唔係乜嘢，唔係除腥。OK， 所以咧大家要俾啲信心啊！嗱，即係亦都俾多少少耐性啊，唔好咧即係嫌煩，所以咧就唔跟住一齊做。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得啦。嗱，大家睇唔睇到？點解我另外講一講點解我成日把刀咁擺咧？我講過好多次，因為咧呢個砧板係我嘅工作台，同埋咧亦都係我切嘢嘅地方。咁好多時候咧，我為咗方便咧，我就將把刀咁樣擺嘅。點解咧？因為呢邊平啊嘛，咁我擺呢度嘅時候咧就方便我做嘢嘅。咁當然大家即係睇唔到啦唔好學我啦，都係一樣啦。呢度因為頂住把刀柄嘅，所以冇嘢嘅，即係唔會有危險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繼續咯喎。你睇下我煮一餐飯用幾多隻嘅手套啊？我呢啲就唔慳嘅，因為我本人咧即係我好忌咧就係個廚房咧油冧冧啊，即係當然炒緊餸就冇計啦。即係我好忌咧，就係我成日隻手咧就油冧冧啊即係有腥味啊有味啊。因為點解咧？我本人咧就有皮膚病嘅即係嗰啲皮膚咧就好容易敏感嘅。咁我試過，我以前點解嗱，即係講開有段故啊。咁啊，以前我點解我成日講話我打死都唔翻去做食物行業咧？即係我做個短時間咧，就係因為呢個皮膚病引起㗎啦。我試過痕到咧，我企都企唔穩啊！你話慘唔慘啊？我要即刻要嗰一日病發嗰陣時，即刻要請假，即刻去睇皮膚科醫生。哇！真係搞到啊！嗱，點解又係咁樣咧？因為其實咧做食物行業咧，即係不論係外國又好啦，香港又好啦，香港更加慘啦。咁大家都知道我做嘢咧就盡善盡美嘅。嗱，我一路撈就一路講啦。OK， 咁咧我做嘢咧就盡量咧就希望盡善盡美嘅。咁咧變咗咧，我初入行嗰陣時候咧，即係嗱，其實咧我就係做樓面先嘅。咁啊個經理見我，喂，哇你咁抵得諗，不如翻落場更啦，唉仆街啦！晏晝冇訂好去，翻屋企又唔夠時間，咁於是乎做咗啲乜？哇好香！咁啊於是乎我做乜嘢咧？我就要通街瞓，好似乞衣咁。結果咧就惹到一身嘅皮膚病翻嚟。咁咧就因為咁嘅緣故咧，所以咧我係即係我係喺入廚房嘅。大家見我喺影片入邊咧，好多個影片成日洗手嘅。點解咧？就係嗰陣時候引起嘅習慣嚟嘅，好多年啦，30年前啦，差唔多20幾30年前啦。所以咧，即係我會覺得話我啲嘢唔乾淨啊，話我塊砧板唔乾淨，諸如此類，我覺得好委屈咯。喂，大佬，如果相對於廚房，即係做慣廚房嗰啲人，哇，大佬我嘅清潔習慣好麻煩過佢哋10倍啊！好啦，嗱，大家睇到啦。
嗱呢個時候我撈下已經好鬼香啦 ，OK？ 咁啊，大家其實咧呢個咧就好簡單嘅，咁我一邊講嘢咧就一邊嗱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 嘅變化啦 ，OK？ 嗱我俾少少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啦，嚇嗱咁咧撈勻佢就得㗎啦，呢個過程嚇，咁啊大家睇到嘅我係咪撈得好均勻係咪？嗱呢個時候咧，其實先頭大家雖然見到我落咗生抽啦，落咗鹽啦，但係其實唔夠鹹嘅，因為我要預咧，等陣間咧我仲要係乜嘢啊？蒸好咗之後咧，我仲要係落啲生抽落去調味嘅 ，OK？ 咁但係因為我放鹽唔係放糖係放多咗，點解？我係預嗰啲生抽啊，到時落去咧就燉翻勻啲味 ，OK？ 得唔得？好嗱，咁啊基本上就醃好㗎啦，嚇嗱。即係我希望，即係先頭我講嗰啲咧，其實咧，即係我想講就係各人咧都會有自己個背景，有自己個經歷。咁我之所以咧用手套用得咁犀利，或者成日要洗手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舐過一次嘢，而呢啲咁嘅經歷咧就好少人會有嘅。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自細有皮膚病啊，咁啊。亦都因為咧，我自細有皮膚病咧，我啲皮膚就好滑嘅。啊，今年咧我就已經50歲啦，但係咧大家睇我啲手咧，一啲都唔似㗎，係嘛？我以前咧幾歲嘅時候咧就生呢啲咧，全部啲撲位咧全部含晒膿嘅。咁所以嗰陣時候咧，嗰幾年咧我要醫呢個病嘅時候，打咗好多類固醇。就係因為打咗好多類固醇，所以令到我而家你睇天生麗質。啊！皮膚白過啲女仔啊，啲女人，跟住滑過啲女人嗱，睇下，你睇下大家，如果大家即係唔好理，大家係男人又好，女人都好啦，有冇見過一個50歲嘅男人隻手心咁靚啊？啲皮膚你睇下冇起疹㗎，啊咁啊當然呢啲係天生麗質啦嚇，我成日入廚啊、洗碗啊、洗嘢啊嗱，呢啲冇㗎 ，OK。皮膚都仲可以啦，啊咁啊！但係所謂天生麗質都係有因由嘅。細個冇病，冇打咁多類固醇，又點會有咁嘅膚質啦？係咪？好啦，嗱咁啊，廢話唔多講啦。咁啊，等陣間咧，我蒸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下。嗱咁啊，唔好意思啦，嗱再俾大家睇下啦。撈好咗之後就咁樣嘅，即係嗱一定咧，等等啊！嗱，大家咧一定要睇下嗱，呢度每一個咧就撈勻晒嗰啲麵豉醬啊、沙茶醬啊，全部撈勻晒㗎啦。咁先頭大家咪見到嗰啲一粒粒嘅嗰啲麵豉醬嘅，咁其實咧就已經乜嘢啊？已經係俾我碾碎晒㗎啦。OK， 即係大部分啦嚇。咁啊，最緊要係每一嚿都要撈到佢均勻，就唔使好似撈肉咁嘅。咦？我係咪落漏咗嘢啊？好似係喎。唉，你話真係老人家嗱，即係唔好意思啦。咁啊，先頭嫌我廢話多跳咗嘅，咁啊睇唔到啦。咁嗱，大家要加埋油啊！即係所以話我成日話咧要睇晒我就咁解，唔好嫌我長氣。咁啊落少少麻油啦，係唔記得咗。咁落麻油咧唔落都得嘅，就落咗咧就會更加香口咁解咯。OK。咁啊嗱，而家因為我冇戴手套，就求其撩幾撩，等佢嚇即係勻翻燉翻勻就得啦。OK。嗱，咁啊呢個我唔係拖時間嘅，真係唔記得咗。OK，好嘛？咁啊等陣間我哋蒸嘅時候再見啦嚇。好啦，水滾啦喎，嘿，咁啊可以放啲魚落去啦。唉，都話咗我老人痴呆㗎啦，先頭啊，最後尾都仲係落少咗2樣嘢喎，落少咗咩咧？胡椒粉 and then 我最中意食嘅辣椒。嗱咁啊，其實先頭咧就已經係撈嘅時候咧就已經 OK 㗎啦。咁大家咧可以係放啲胡椒粉或者胡椒碎落去都得嘅。如果驚住腥嘅話，即係或者中意食嘅話 ，OK。咁但係其實唔放都 OK 嘅，因為點解啊？我哋洗腥即係洗魚嘅時候，我哋已經係除咗嗰啲腥味啦嘛，所以咧基本上你唔放都冇問題。本身咧嗱，你撈嘅時候都有啲薑片喺度嘅，咁啊冇問題嘅 ，OK。啊，咁啊大家記住咯喎，啊我老人痴呆。
我所以先落漏咗我自己成日落嗰兩樣嘢嚇。咁啊好啦，咁啊呢個魚咧，其實咧要蒸佢咧就好簡單嘅啫，蒸魚頭基本上就係幾多分鐘啊？10分鐘啦，10分鐘。啊，咁啊10分鐘之後，我哋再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 ，OK 得唔得？嚇，咁啊等陣間見啊！好啦，鐘響啦，睇下點先，我未熄火字啊，望下先。咦，嗱呢個咧，再睇下，咁因為咧我蒸呢個咧就厚身咗啊，因為我搭咗上去啊嘛，所以咧就俾多2分鐘佢啦。嗱，咁點解我話俾多2分鐘佢咧？因為咧先頭我睇到我嗰個夾啊撥一撥嘅時候，我睇一睇嗰個魚眼咧就未完全係即係凸起啊，咁所以咧我就再俾多2分鐘佢 ，OK？ 咁啊等陣間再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好啦，再次鐘響2分鐘啦，係。咁啊差唔多啦。嗱，其實咧，我哋咧要係睇呢個魚眼啊，即係呢個魚眼，佢反白咗咧，完全蒸白咗之後咧，佢就會即係會甩出嚟，咁有少少甩出嚟咁嘅感覺，咁咧就啲魚咧就一定熟嘅 ，OK？ 好，咁嗱而家咧就 OK 啦，咁我就放啲葱落去啦，放啲葱絲落去啦 ，OK？嗱，跟住我放完葱絲落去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再即係淋啲滾油啊，淋啲豉油上面咧，咁就 OK 噶啦。咁啊，等陣間我再淋呢個係滾油啊個程序啊，同埋總結，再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嗱，大家咁咧，我而家咧就已經係燒滾咗啲油啦，咁我而家先灒啲滾油落去先啦。嗱，咁啊，灒埋啲葱花啦，啲葱絲啦 ，OK。咁啊，油啊唔需要太多嘅，夠用就得噶啦。好啦，嗱，咁呢個時候我再放翻啲落去，因為主要咧，我想影相靚仔啲啊，冇其他意思嘅。咁啊，如果大家自己食嘅時候咧，就可以即係就咁放晒啲葱絲落去，跟住然之後咧就淋滾油就得噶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係落豉油啦。咁2-3茶匙到啦 ，OK。嗱，咁啊一個野味嘅麵豉醬蒸魚雲，咁就完成啦。呢個係鄉下功夫嚟嘅，即係鄉下嘅菜式嚟嘅。哎呀，我而家已經流緊口水啦。咁而家就總結下啦。咁其實咧呢個咧就唔算太複雜嘅 ，OK。唯一要注意嘅咧就係即係撈點樣撈嗱，咁咧。就有好多嘅家庭主婦咧蒸魚嘅時候咧，就都會係獨立撈咗一碟嘅即係甜麵豉嘅汁啦。咁我相信大家都應該好多家庭主婦都識㗎啦，好多朋友仔都識㗎啦。因為呢個係傳統香港人嘅做法嚟㗎嘛，即係好多家庭都係咁樣做㗎嘛。咁但係咧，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咧？就話喂，原來啲醬咧咁樣撈埋啲魚塊咧。咁樣撈埋啲魚雲咧，佢會更加入味。嗱，如果你即係直接鋪嗰啲醬上面，有2個問題嘅。第一個就係因為佢嗰啲醬料咧，未必會撈勻每一塊啦，你就咁鋪喺面啫嘛，係咪啊？要靠佢蒸嘅時候漏啲汁落去，咁先可以令到啲魚入味嘅。但係而家我呢個做法咧就係，你都未蒸嗰啲魚已經入晒味啦，係咪啊 ？OK， 得唔得？咁咧，至於你話喂斬啊劈啊嗰啲，嗱，咁呢一次我就冇俾大家睇啦，因為上一次即係開個魚頭咁啊，俾大家睇過就算啦。咁其實呢啲咧就魚檔可以幫你代勞嘅，佢會幫你問你你到底係愛嚟燜啊，愛嚟煎啊，還是係愛嚟蒸啊？咁佢就識得同你剁噶啦。OK， 咁呢啲可以用佢代勞啦。翻到嚟之後，最緊要做第一件事要做咩啊？除腥咁啊除腥咧。基本上就係乜嘢啊？鹽啦、胡椒啦、酒啦3樣嘢。咁啊，你做好咗呢個功夫之後咧，再抹翻乾身佢，先至再撈咧。基本上咧，呢個魚雲咧就一定唔會腥嘅。咁啊，有朋友仔已經 feedback 翻俾我聽話，呢個方法係一定 work 嘅。OK， 得唔得？好啦，咁
而呢一個餸咧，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咁啊，唯一先頭講啦嚇，要撈嘅時候，不過咧，我要補充一下。咁我先頭咧撈嘅時候落嘅料咧，我相信有朋友真係睇唔齊嘅，因為點解咧？我老人痴呆，咁啊落漏咗，先落漏咗一樣嘢，跟住再後尾就落漏兩樣嘢。咁我而家重新再講過啦。咁撈呢個落啲咩材料啊？麵豉醬啦，甜麵豉醬啦，跟住然之後沙茶醬少少啦。咁啊，麵豉醬一個魚頭一個魚身嚟計就2至3茶匙啦。跟住然之後1茶匙嘅沙茶醬啦，跟住然之後落少少嘅鹽，少少得啦嚇。糖反而可以落多啲，1匙半至到2茶匙之間。跟住然之後咧就落胡椒粉啦、麻油啦嚇，或者係胡椒碎啦、麻油啦。OK， 跟住。咁啊，佐料好簡單嘅，幾片薑片，咁就搞掂噶啦。咁呢個魚雲咧食起上身咧就唔會腥噶啦，大家得唔得 ？OK， 好啦，咁啊蒸嗰度啦，咁大家先頭咧就見到我先係10分鐘係咪？跟住然之後再加多個2分鐘係咪？點解我後來要加2分鐘咧？因為我檢查佢嘅時候咧，嗰隻眼仲未突出嚟。嗱，蒸魚其實好簡單，你想知道佢係咪熟嘅話咧？你睇嗰條魚嗰隻眼，所以咧每一次我哋就算蒸魚揾到我而家斬晒見到，我刻意地將個魚眼有魚眼嘅其中一嚿咧，我就擺喺面，咁變咗咧我就可以檢查。我拎起隻鑊嘅時候，即係拎起個鑊蓋嘅時候，我即刻睇，熟定唔熟，或者幾多成熟，我哋就睇到啦。大家明唔明白？咁點去判斷到底嗰條魚蒸得熟唔熟咧，或者嗰嚿魚蒸得熟唔熟咧？就係睇嗰個魚眼，佢有冇完全變白，然之後白得嚟咧，佢仲要爆咗出嚟嘅。佢如果白嘅咧，基本上就7、8成熟噶啦，即係差唔多全熟噶啦。如果爆埋出嚟，就肯定過熟噶啦。OK， 得唔得？肯定熟嘅。咁如果大家驚話驚住話食到啲生嘅，咁你咪即係睇嗰隻眼咯。OK， 得唔得？咁啊，至於你計時嘅，我都同大家講嘅係同個厚度同個重量有關係嘅。咁我先頭其實已經俾多咗時間佢噶啦，但係我亦都係計漏咗少少咧，就係即係因為我重疊咗啊，咁變咗咧佢有機會咧就爭少少唔熟，所以我就俾多2分鐘佢。OK， 得唔得？咁啊蒸好咗之後鋪葱花上面，淋滾油，跟住生抽搞掂。呢個係一個典型嘅南番順或者係香港人嘅做法，一個蒸魚嘅做法。所以我哋呢啲咧係好識食魚嘅，係咪啊？同埋呢期大家發唔發覺呢2個月好似整咗好多魚嘅菜式？係啊，夏天啊嘛，即係食得太 heavy 嘅嘢咧，就變咗即係有少少好似唔多好胃口咁咯。咁呢個咧保證開胃嘅，我同大家講，絕對佢嘅食味絕對唔會差得過豉汁蒸魚雲，甚至乎好食過豉汁蒸魚雲。因為點解咧？沙茶醬同埋甜麵豉醬都係好。其實係比麵豉醬，即係比我哋自己整嘅豆豉醬咧，佢更加惹味嘅。因為點解？甜啊嘛，香口啊嘛，大家我而家一路講都一路流口水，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呢個做法咁大家會問：喂，你呢個整法好似有啲似咩喎？係啊，冬天嘅砂鍋魚頭咪咁整㗎咯，砂鍋焗魚頭啊嗱。砂鍋魚頭咧就有分2種嘅，咁一種咧就係而家咁樣撈咗之後，直接落去呢個係砂鍋裏邊燜，呢個係其中一個做法。咁呢一個咧，我呢一次咧，只不過將個砂鍋焗魚頭咧就變成係蒸咁解啫。夏天就無謂食砂鍋啦，啱唔啱啊？冬天嘅時候，我再同大家分享相同嘅概念，另外一個做法煲仔。OK， 得唔得？好啦，咁嗱，唔阻大家時間啦，基本上就差唔多啦。哇，我一路講一路流口水，因為我好鬼中意食呢個魚雲嘅。OK， 仲要係整呢個，其實佢仲惹味過呢個豉汁蒸魚雲嘅好，係咁，拜拜，食嘢咯，拜拜。